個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終於為大家帶嚟 Minecraft 1.8嘅 Let's Play，耶！拍手。好啦，創建新世界，新紀錄啊，20幾秒就搞掂咗。平時有時試拍嘅時候呢，講一大堆煙草，講成分幾鐘先搞掂，先可以開個世界。好啦，快啲啊，快啲撈完啊！呢個就係新嘅世界。有羊係一個唔錯嘅開始啊！等先，普通啦就。咁如果有啲咩如果你想設定喺啲咩難度嘅話呢，就不妨喺留言嗰一 part 度講下啦吓。誒，發現咗野生嘅紫丁香。會唔會太大聲呢？屁風，冇屁風嘅，冇屁風嘅，又話有嘅。超，睇下先，音樂較細少少。OK，好啦，繼續。生存一開始果然就係木頭啊！掘木啊掘木，掘木啊掘木，掘啊掘啊掘啊掘，掘啊掘啊掘啊掘木。睇下先，有冇啲咩天然動物呢？有冇啲咩天然屎忽呢？哎呀，好似講咗啲好不雅嘅字啊乜嘢？咁多，點解咁地下咁多嘢？係咪有人亂拋垃圾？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唔想離開出生點太多，而且開始餓啦，死啦！我哋個 Let's Play 完咗啦，啊，死啦，得唔得？我生存唔到啦，好啦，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個，係咯，大家拜拜，講下笑嘅。出生點喺邊呢？喺呢個位呢？兔仔，叻機，發兔仔，家我好肚餓。方塊膠體？哦，我記得啦，好似話係呢，咁就滯。佢呢個土嘅呢個材質呢，佢有時方向唔同啦，咁就多少少自然嘅感覺咯。冇錯，應該係叻嘅。大家叻嘅，睇下可唔可以識得就識啦。有啲程式，好冇？大家等我一陣。好啦，翻嚟，咁應該就得啦。睇下史上最聰明嘅獲得
成就方法。好，是但是但是但，我唔理，我唔理，大家聽唔到，係咪？咁我哋簡簡單單咁整個，哎呀，咁就滯，整個少少嘅礦坑啊！話說唔好喺呢啲地方，喺啲 open 啲嘅地方，open 啲嘅地方。好啦，就呢度，揀好啦，就呢度。好啦，等 OK 哥教你點樣玩 Minecraft。首先呢，你要整木條，啱啱整咗啦。哎嘢，你就要用木材整個木镐，然後用手慢慢刮。好啦，刮到咁上下啦，就攞呢個木镐。boom，攞一啲石頭，攞啲鵝卵石，搞掂石镐，耶！我而家正經啲啦。咁呢，喺8點1之後呢，就更新咗一樣好好嘅嘢，終於羊係會跌羊肉噶啦，耶！嗚呼！誒，仲有啲鐵礦，唔係仲有啲煤添，正。啱啱聽唔聽到？有冇人聽到？On Enderman，下面有洞骨，下面有洞骨。何？ I see you。究竟你打我笨羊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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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少少禮貌好冇？OK，咁搞法我哋成世都唔會有進步嘅。咪住先，我做咩咁蠢呢？喺呢度整咪得咯。好啦，煤炭啊，煤炭啊，煤炭啊 ，come on！呀，暫時19嚿就差唔多啦，邊使咁滾多？哇，黐線噶，我就係屎啦喂！咁我掘嗰個地方又喺邊度？我個合成島喺邊啊？寫喐唔到添。No，考唔到啊，好慢啊！咪住先，直頭唔夠石啊！死啦！死啊！死啊！死死死死死死死！好啦，翻返嚟。喺邊啊？喺
喺邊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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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啦，再畫個咯咁而家。嘿，記得講嗰啲咩閪啊關之類嘅咩嘢咩事啊？誒，咪先，啱啱嚿石好似唔啱色咁嘅樣嘅，又嚟啦，唔啱色喎，啱啱。bug。好，快啲，我唔要死。on 路。人仔為我而犧牲啊！為 OK 哥嘅軍隊。話說呢，我就諗緊啊，咁好多人呢，例如啊冇秋風啊、Hildy 牌啊、其他都諗唔到。The Diamond Mine Card 啊之類嘅人呢，都好似呢，都將佢哋啲 subscriber 呢就改咗個名啦，即係例如啲咩 Bros 啊、Team TDM 啊嗰啲啦。咁我呢就喺度諗緊，雖然我嗰個呢對比嚟講呢好細，我知道，不過喺度諗緊，使唔使我都幫你哋起翻一個呢？咁喺度諗呢，咁我啱啱就喺度諗啦，所以呢，我暫時仲未諗到嘅。哈！咁我哋瞓咗個覺，早晨佢都係我公公喎。辦事處幫到你，廣州熱線23332333耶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就繼續冚啲刮枝樹，我斬，伐樹應該叫做伐樹，伐樹，伐樹。咁呢，仲有冇啲咩1.8嘅嘢呢？可以同大家講下呢？啊係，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呢，就喺1-2日之前呢 Minecraft 呢就終於出咗1.8嘅正式版本啦，接近差唔多1年左右嘅開發，1.8終於完成咗啦。咁亦都係我而家玩緊嘅版本啦，可能叫1.8.1啦吓，先1.8啫，佢淨係叫1.8.8。咁都木應該就夠啦吓。咁呢，仲有啲羊肉。點解我唔用個木果去燒呢？好啊，蠢咗點？嗱咁呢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吓？咁呢，你係可以用，好似講到好似大家好似傻仔咁樣。咁呢，你就可以用所有木製嘅工具啦，主要材料係木嘅嘢呢，去攞去熔爐度燒呢，都係可以用嚟做燃料嘅。咪先？OK，有啲殘啦。
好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個頭呢就喺度諗緊啦，好唔好起間屋呢？通常起間屋呢都冇乜好結果。一係就好核突，一係就起到一半。因為我通常呢就中意起啲比較大啲嘅嘢啦。咁就係起到一半，發現唔夠材料之類。咁呢，我哋趁而家得可以嘅情況下呢，就擴展一下我哋個礦井啦吓，就咁叫你啦。咁順道就封一封，一個架可以出蝙蝠。擴展中。OK。哎呀哎呀哎！埋走呢一格 ，OK。誒，有炭，好多炭。小朋友記住唔好燒炭，尤其是喺屋企，用炭燒嘢就好啦，唔好燒炭。冇鐵嘅，冇鐵嘅，鐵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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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鐵，鐵啦鐵啦鐵。順道整埋啲火把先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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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家仲喺度諗緊，究竟起唔起間屋呢？定係做隻地鼠，做隻土鼹鼠好呢？係咯，掘到呢一層左右就停啦，除非掘到啲嘢。OK。咁為咗拍片嘅關係啦，咁可能有啲人唔知啦。咁通常呢，你拍一條片呢，然後將佢擺上 YouTube 呢，個亮度通常都係會暗咗好多。所以呢，我就用咗一個少少嘅，我就對 Minecraft 嘅程式做咗少少手腳，咁就令到佢呢，基本上就係個亮度係提升咗去到，我諗應該係提升咗4倍左右。應該係，我應該係咯，我提升咗4倍左右，即係平時亮度100%，而家對於我嚟講呢，就可能400%啦。咁對於你哋嚟講呢，就可能300至到200左右啦。咁我都唔係好知啦。即係對你嚟講，你見到個亮度就類似係200、300之間左右到啦吓。咁呢一大堆物料都唔知有咩可以做呢。起唔起間屋好呢？思考中。思考中。睇下先。好啦。咁呢，
其實喺諗緊一個新嘅生存系列嘅途中呢，都有諗過啦，一啲好著名嘅 modpack 啊，例如係 Feed the Beast 啊、Crazy Craft 啊嗰啲嘢啦。咁不過呢，我部電腦就唔知點解同1.6有仇啦，係特別1.6.4，我係唔知點解玩唔到同1.6.4嘅 Forge 有關嘅嘢。總之我係用一個有1.6.4嘅 Forge 嘅遊戲一開佢呢，佢就會即刻崩潰咗咯。咪咁讀呢？崩潰係咪崩潰咧？應該講應該係啦嚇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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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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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思考中，思考中的思考思考思考。咁總之我哋掘走呢啲嘢啦，始終都要搬嘅。話說真係好大片平原喎。起少少一個礦類似礦井咁嘅樣嘅入口啦。1、2、3，一。OK，唔會冚頭。咩啊？咁樣咁樣咁樣，起嗰一層先啊。唔係。睇下先。唔係。嘿。不對。好核突。搞掂。未。
先。啊！OK，無需大驚小怪。OK，總算完成咗。我礦井入口有瓦遮頭，好過冇，哈哈，好過冇啊，好過冇啊，好過冇啊，死呢個係咪會生怪？OK，少少 BGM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話說冇雨聲，好似唔係幾好啊。冇雨聲嘅，冇雨聲嘅，但係雨聲、地聲不嬲，雨聲不嬲都唔係好犀利，啊冇所謂。瞓覺好啦，好核突啊，仔大佬，好核突啦！啲劈你不眼物品，好似一劈片咁嘅樣。唔得，你改裝下先。呢嚿嘢咁得未？OK 翻少少啦，少少啦，少少。好核突啦！我哋第一個建築冇計啦。好啦，食羊肉。好啦，咁呢度呢啲煤炭唔骨住，咁呢就仲有少少時間啦，咁就大約整好個屋企個地基啦，啲支柱，啲支柱，我要起個豪宅，耶！薩爾達傳說除草專家，噠啦啦噠，寶石，我哋寶石。好啦，就呢個位啦。咁暫時就起一間好似唔係好夠時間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呢，亦都差唔多啦。左兩個動畫好似同咗嘅。
可能有種劍格鬥嘅時候嗰種風格啦吓。好啦，咁冇所謂。咁呢，今日嘅時間呢，亦都差唔多啦。係咁啦，shake your butt，shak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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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r butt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呢，亦都差唔多啦，係咁啦，拜。